小姐你好，我係呢度嘅客戶服務顧問藍威寶，有乜幫到你咧？請你跟我過嚟呢邊啦。我想問呢度係咪可以借錢啊？哇！我呢度賣雲吞麵㗎。黐線㗎你！雞乸咁大隻字你睇唔到嘅咩？白撞㗎你！走！係啊！我真係想嚟借錢㗎。借錢啊嘛？借幾多啊10萬蚊。 10萬啊嘛？有冇帶稅單、糧單、租單、水費單、電費單、煤氣單、IDD 單、網上人單、手提電話單、入息證明、住戶證明、回鄉證或身份證啊？副本歷式、齊式啊！有，帶晒嚟。 Good girl， 你嘅借貸行動真係好善思啊噃！係啊，我真係好需要呢筆錢㗎。借10幾日嚟做咩啊？乜要講㗎？梗係要啦！如果唔係你借10皮嘢走咗去冧友啊，借頭借路去金三角嗰邊一個位未拾翻嚟做緊門徒嘅話，我哋係幫兇嚟㗎，俾抽到周到點算啊？講咩好啊 ？I'm guilty 啊！誇嘅。咁真係要講啊？講都得，俾我估下咯。你估唔到㗎。試下又唔痛嘅。老友借大耳窿冇錢還，細佬虧供款要填氹。 一定係細妹購物狂撈爆卡俾人追數，借錢同富邦頭3位都唔係嘅，冇理由嘅喎。究竟係咩？冇講，等我諗，我自己估。我嚟報仇，我等住呢10萬蚊嚟報仇。You make me laugh 講嚟聽下。 我早幾日撞到個老千，佢話收咗我10萬蚊就可以呃翻以前搶我男朋友嗰個女人。原來係咁啊！你都覺得抵咧？有冇報警啊？差人可以幫我報仇咩？叫啲差佬拉翻個老千啊！點解你哋個個都覺得我有問題㗎？你冇問題嘅，你好 Q 添，你好蠢啊！你好 Q 蠢啊！警訊都講幾10萬次啦，仲俾人呃，我咔嘅。咁如果佢真係冇呃我咧？如果佢真係可以幫我呃到個女人咧 ？Well, he is a 老千，a old thousand, you know。但佢收我嘅錢幫我呃人喎。呢一筆貸款咧，我哋係唔會批㗎。I am sorry。唔該，你借俾我啊 I am really sorry。你有冇試過失戀啊？你有冇試過俾你最好嘅朋友搶咗你男朋友啊？佢有心㗎。佢第一日嚟我鋪頭就想連人帶鋪搶走晒我。佢講得啱啊！呢個世界冇人信得過㗎，最靠得住嘅都係自己。係我太信琪琪，係我太信我男朋友啊！係我親手將佢送上的士㗎，係我將佢親手送俾琪琪㗎。呢張生日卡，自從我同佢分開咗之後，我每一日都帶住喺身。係我同佢進第1年嘅時候，佢送俾我嘅生日卡嚟㗎。我同佢分咗手之後，我每一日都打開佢，佢同我講，我係佢嘅我的最愛。但原來最誠實嘅說話，係最虛偽嘅大話嚟㗎。佢嘅我的最愛根本就唔係我，我就好似個電腦一樣。我的最愛永遠都有好多，中意嘅就 keep， 唔中意嘅就 delete。就算我真係俾人呃，我都唔會後悔㗎。就算賭一鋪，我都會輸得心甘命抵。準時還錢啦！多謝你啊！不過規矩還規矩，你由嗰度咧都係填翻老豆虧空供款啦。如果唔係，我好難做嘅。